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啊吓！咁咧今日咧又係一年一度嘅長洲太平清醮啊吓！咁啊今日晏晝咧會有飄色巡遊啊吓！咁我而家咧就今日好似人咧就冇以往年咁多喎。雖然碼頭嗰度咧都係聚集咗好多人啊吓，但係咧我哋喺中環過嚟嘅時候咧就冇見到有好多即係上船嘅咯嚇，一班船走咗就冇好多打蛇餅嘅即係市民入嚟啊嚇！今日嗱，先頭咧有嗰啲小好得意啊喂！呢度嗰啲警車咧係咁細架嘅，呢個係救護車啊！先頭有架火燭車行過咧，都係咁細架嘅喎嚇，我想影佢但未開機啊嚇。咁啊，好得意啊嚇！長洲呢個地方嚇，咁啊，今年睇下匿埋啲冇咁曬嘅地方啦，係啊，好熱啦嗬！哇！呢個係咪賣郭錦記嗰個包啊？排隊？呢度嗰啲化妝嘅小朋友。嚇？小朋友化妝。我小朋友化妝。買包喺上面嗰度。我買包喺上邊排。嗱，買包啊呢度啦，買包啊排呢條隊啦。買郭錦記包係咪啊？呢條隊啊嚇。咁我去睇下小朋友先。哇！呢個哪吒仔啊，小哪吒。有人畫緊係啊，一定畫到。嗱，但係呢啲咧就哇！你好靚女喎，真係。哇！要綁住隻腳添㗎，綁住個大髀啊！哇！2個鐘頭好辛苦喎！哇！兩隻腳真係要綁住冇得喐㗎咯喎！咁坐住㗎。嚇！坐住嘅。我會咗坐。我哋睇下佢係扮邊位先。有喺嗰度。後邊係哪吒，呢個着運動衫嘅係邊個嚟嘅咧？揮手，阿妹，揮下手，揮手。哇！你好靚啊！嗱，我哋咧就一陣間就行翻去哇！我睇埋哪吒先嚇，辛苦晒你啦！下邊仲有一個，哇！女靚仔有仔靚喎，而家嗰啲真係。三番過啊！同佢爭過。會活得成咯。佢有冇打底？哪吒，要唔要做？好，行開先，唔好曬壞部機啊嚇！嗱，我哋睇下咧呢條郭錦記嗰個賣平安包嗰條龍咧幾犀利啊！真係。嗱，我睇下呢兩個賣平安包呢兩檔嘢嚇，咁啊郭錦記咧就好出名㗎啦嚇。嗱，郭錦記嗰度排到去尾嗰度啊嚇。嗱，咁我咧陣間咧就翻嚟呢度喎，咁啊啱咧喺呢度咧就租咗個位喎嚇。咁呢個位好唔好啊？好。俾咗錢啊！嗱就係咁啊！喂，而家呢啲冚住嗰啲冚唪唥俾咗錢㗎啦，係啦。嗱，佢一陣間咧就而家就呢邊曬啦，一陣間就對面曬嘅，係啦。唔曬㗎啦，曬完啦。 OK 啦，呢度曬完㗎啦嚇。好 OK。嗱，咁咧而家咧就好緊張啊嚇，咁啲人咧就準備晒喺度㗎啦。咁喺呢個北帝嗰個球場咧，就會喺嗰度開始嘅2點鐘。咁啊而家咧好。我哋行下先嚇，帶大家行下先。嗱咁郭錦記平安包咧就喺呢度，咁佢前邊咧就打對面咧就係呢個係康蘭啊嚇，咁啊兩間都係非常之出名嘅賣平安包㗎嚇。咁啊除咗出邊咧係海皮嗰邊咧都有啲鋪頭賣平安包嘅嚇。哇！你睇下幾多人去睇。而家係12點幾啫喎，嚇！而家係12點半都未夠啊嚇！咁啊，而家啲人咧就已經係準備晒喺呢度噶啦，一陣間封咗路咧，咁呢度就唔行得噶啦。嗱，咁啊，先頭前面係郭錦記啦，嗱呢度就係康蘭。
哇！剛才好多人啊，剛才呢度咧就冇其他阿姨？22、3、50。我零。多點兩哇！你睇。哦，咁啊，佢哋喺呢度排啦，咁啊，先頭角錦記喺嗰邊排，咁啊，而家康蘭咧就呢邊排啦。咁啊，我而家就冇聽到有舞獅嗰啲聲啦嚇，嗰啲鑼鼓響啦嚇。咁啊，往年咧就周圍都有鑼鼓響嘅。哦，嗱呢度都已經係準備㗎啦嚇，嗰啲小朋友咧係化好晒妝㗎啦。佢哋一陣間就會去球場嗰邊，係啦，喺球場嗰邊咧就行呢條路入嚟㗎啦。哦，呢個係東張西望啊，係嘛？東張西望，怪不得先頭見到無線喺呢度影啦嚇，行唔到過去啦呢度。我諗我都唔好行過去啦。咁啊，政府官員咧就唔知係邊位啦。會唔會係羅淑佩咧？追星局長啊嚇，會唔會係啦嚇？嗱，我哋睇下嗱，兩邊咧都企滿晒人㗎啦，而家嚇。都係啦，封咗路㗎啦，前面唔可以行㗎啦。哦，封咗路，唔係我嗰度啊。哦，你咪行先。嗱，咁佢話封咗路㗎啦嚇，唔可以行前㗎啦。好啦，嗱，咁啊呢個位咧就係我嘅，我一陣間就坐翻喺呢度嚇，咁我就喺前邊咧睇下行得幾遠行幾遠。我冇得行，唉。封咗路㗎啦，封咗㗎啦。咁啊唔行得咯喎，哎呀，咁我坐喺呢度。仲有一個位啊，封路啦，唔好行啦。仲有一個位啊，係壽婆話仲有一個位啊。我得個位100蚊，有嘢有。哎呀，唔使錢，因為唔使錢，唔使潮州館。嗱，佢哋呢啲咧就行去集合嘅，行去北帝球場嗰度嘅，一陣間會喺嗰邊就開始落嚟。哇！呢把不帝寶劍啊！嗱，呢個係興隆街飄色。哦，呢個張家朗啊。一頂係女將台嘅飄色啊，今屆。哦，女將台嘅飄色啊。好多年唔係啊，呢個男女仔台㗎啦，啊傳統嚟嘅呢個係。嚟啊！哦，女仔台，女仔嚟台，哦，女仔台，我以為咩？我以為企喺個台就女仔嚟台，靚女啊，靚女嚟台啊嚇！好緊張啊，叫佢唔好捽眼啊，係啊！喂，哇！吹得好大聲！嗱，呢個係第一女子嘅台橋啊嚇，女子台啊嚇！哇，靚女冚唪唥都好靚女，好似明星咁啊，個個都真係。呢個好，你兩個搞㗎咋？係啊。逃出戲區，哇！呢個勁喎，呢個逃出 KK 園喎，啊！呢個勁啊，呢個，哇！得，哇！你哋幫手去捉人啊！喂，有 passport 啊，有公安啊，有成喎，真係，哇！呢個咩活啊？呢個，哇！嗰啲曲奇餅係咩嚟㗎？喂！哦，而家嚟啦！呢個係羅淑佩。哦，呢個羅淑佩，呢個係局長，唔係話呢個係羅淑佩。
哪吒。三太子啊，係啊。哇！呢個扶住嚟打鼓啊！呢個。哇！先頭嗰個靚女原來係羅淑佩啊，長頭髮嗰個靚女啊，係啊，先頭睇到佢化好妝啦，就着衫嘅，係喺個即係飄色嗰張凳嗰度嚇。哇！呢個好多哪吒仔啊嚇！係啊，佢塊面畫個哪吒好靚喎。係咪開始咗㗎啦？差唔多啦，應該係㗎咯，先頭嗰啲係㗎咯。係咯，打頭陣係哪吒啊嘛，係咯，即係行緊㗎咯喎。Hello， 而家好多小朋友有興趣啊嚇呢啲嚇，好奇戀啊嚇。咁啊，今日係冇麒麟嘅多喎嚇，惠海同桐鄉。呢個係長洲菜園行有限公司嘅麒麟隊啊，咁啊係啦，今日就好似冇乜見到係獅子啊嚇，咁啊多數都係麒麟啊，菜園行。哇！嚇死啊！關公忠義亭啊！今日要。
咁啊，抬咗個關公個聖像出嚟。哇！迎嚟咗個孫悟空添，嚇！哇，好熱啊，陰公！哇！呢個哪吒威喎，呢個哪吒喺度食緊呢個波板糖啊，咪食咗呢個珍寶珠啊！呢個係哪吒，踩住個單車。呢位係邊位啊？哇！情侶弄潮啊，咁犀利啊喂！成日都影咗相冇影下喎。茂叔提提你，醫療又加價。哇，飛吻喎！哇，搏命飛吻啊！哇，又送心心喎！呢個真係識做喎，呢個係啊！哇，搏命送飛吻啊！醫療又加價。佢嗰啲曲奇餅唔知係代表咩咧嚇？逃出畸園，點解我呢個靚女嘅咧嚇？啊靚女，點解靚女逃出咧？下邊啊？下邊好多公安喺度啊！嗰個揸住個天秤嗰個，唔係嗰套律政先鋒啊！嗱，呢個係東張西望，嗱，有個包拯啊，包拯。我有包拯黐咗鬚喎，先頭話好熱冇黐鬚喎，而家黐咗鬚。全運會，香港隊啊嚇！張家朗啊！哇！呢隻小朋友呢隻黑絲喎。
哇！呢個先係張家朗英傑啊！哇！呢個做咩瞓咗喺度啊？哇！原來擺劍嗰度有糖嘅。哇！呢個靚嘢嚟嗰個叉咧，原來係即係以防佢哋反啊嚇，咁佢坐喺嗰度咧，有時會反。咁啊個叉咧係撐。哎呀，俾粒我 ，thank you。哇！呢個咁醒啊！哇！個老闆開心喎！大捧打更人，呢個咩嚟？哇！呢個公子嚟㗎哇！呢個咩夫人啊？哇！呢個夫人啊！喂，呢個咩公子啊？呢個，哇！呢個公子隻鞋咁大隻嘅。好咯，開晒咯。哇！摸過就身體健康啊！耶！
呵。哇！哇！長洲單車隊，哇！哇！呢個好細啊，呢個女仔，哇！你記得咁細個嘅呢個，20歲啊你哋，呢個好啊呢個。哇！喂，好炎熱啊你！一冇我敦煌啊呢個。好細心機啊！佢熱到。哇！俾個心心啊！俾心心啊！好靚喎，個個都。敦煌飛仙。呢個飛仙啊！呢個又係邊個？港隊運動員。悟空啊，呢個底下嗰個係咩啊？牛魔王啊？
麒麟隊啊，咩麒麟隊啊？哇，好大支嘅麒麟，呢個中提麒麟隊啊！睇住睇住。哇！呢支旗好大啊！哇！噴水喎！噴水啊！哇！呢幾隻麒麟好犀利啊！呢個小朋友。呢個咁有型啊！呢隻大世界嚟咯喂！多金記生意起來啦喂！各位睇到生仔見到啦喂！本樂步操隊啊！仲有一個，呢個係咩政府官員定係咩嚟㗎？又係哪吒。哇！呢個〜
包。哦，呢個提子。哦，仲有一對風笛，哇，好型喎！澳門科技大學嘅喎。最 last 嗰個係科技大學嘅嚇，咁啊已經係呢個風笛嘅，咁啊應該就最後一隊啦嚇。咁我呢100蚊咧就係咁樣。哇！呢啲咩嚟㗎？呢度整緊要等。哦，呢度整緊要等。呢個叫做我平安蛋。哇！幾新鮮喎！買4盒送1盒，幾多錢1盒啊25蚊1盒嘅啫。25蚊1盒，即係100蚊5盒。淨係收現金。100蚊5盒。嗱，一盒咧，一盒都有6粒嘅喎，一盒有6隻嘅喎。哦，佢呢個係加啲乜嘢朱古力啊？有冇 pay me 啊？呢個係芋泥。芋泥。啊，都幾得意喎。10蚊。10蚊可以試下。10蚊試2粒啊？係啊。係啦。我哋冇晒。10蚊。你俾錢啊？阿靚仔10蚊。嗱，而家咧就見佢落嗰隻平安嗰2個字落去啊嚇，係咪今年先有㗎呢個？今年先有啊。哦，係咯。新嘢啊！有6種口味啊，咁你俾邊2隻口味俾我？係啊，你可以揀。要咩味啊？咩味啊？有紫薯紅豆啦，鳳梨唔係香果。百香果鳳梨。百香果鳳梨。係啊，好特別啊係啦。 ！Thank you， 即刻試先。平安蛋，我睇呢個咩味啊？好熱啊！呢個咧鳳梨啊，幾好味啊！唔係百香果嚟㗎呢個，哇，幾得意啊！咁我食咗5蚊啦，咁我食埋另外嗰5蚊啊！呢個咧就係呢個鳳梨啊，百香果搶味啲。小心啊！20蚊3粒。阿靚女，俾杯百香果檸檬啦。等。好啊。好，因為咧我一陣咧飲百香果檸檬咧，所以咧我就食辣嘅魚蛋。係啦。百香果檸檬加魚蛋幾錢啊？45。魚蛋要咩味？我辣嘅，少辣啦，少。可唔可以俾個嘢我哋冇晒兜喎。冇晒兜啊？本來有㗎係嘛？係啊，本來有㗎，冇晒。真係冇晒。跟住嗱呢度3粒魚蛋啊，我要辣嘅。哇，勁大啊，勁大啊！哇，百香果檸檬，這樣。哇，個膊好窄啊！嗱，個膊咧好窄。哎呀，哇，熱辣辣，個屁屁熱辣辣。買好咗頂新帽啊！係啊，因為以前咧攞遮咧太論盡啦嚇，咁啊而家咧就嚟食緊呢個長洲魚蛋。個平安蛋都5蚊隻，平安包幾錢隻咧嚇？我諗要20幾蚊啊，係咪啊？
咁啊，長洲啊，一日遊。其實我今日真係好早入到嚟啊！我9點幾已經喺中環，係搭咗9點半嗰班船啊嚇。幾親子。咁啊，今日就好似舞獅啊、成啊嗰啲咧就係少咗。我往日咧喺碼頭咧，一出碼頭咧就已經係鑼鼓震天啦嚇。咁啊好多舞獅啊、舞龍啊嗰啲咧。咁啊今日舞獅都少啊，多數都係麒麟隊啊嚇。周圍都有好多地方都會有太平清醮嘅。咁啊長洲咧係比較係出名嘅嚇。咁啊，因為佢有飄色啦，咁啊年年咧都好多人入嚟呢度係睇飄色嘅，睇啲小朋友咧係扮演嗰啲大人嗰啲人物啊嚇，咁啊有啲歷史人物啦，有啲係政府官員啊咁樣啦嚇，咁啊好啦，咁啊今日嘅飄色咧就已經係睇過啦嚇，咁啊同大家喺呢度係告別啦嚇，咁啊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